我係卡姐。適逢聖誕節咧，咁上年我都有拍一條聖誕嘅 vlog 啦。咁今年咧就啱啱搬咗新屋啦，咁所以就想邀請朋友咧嚟我屋企食飯，同埋帶大家參觀下我嘅新屋企啊！喺佢哋嚟之前咧，我諗住今日咧就可以有時間執下屋啦，同埋砌聖誕樹，勁開心，因為我係從來屋企係冇砌過聖誕樹啦。今年係第一年啊，所以我係可以親手咁樣砌同埋掛，係超級興奮咯！好期待啦，就想帶大家同我一齊砌聖誕樹 ，Let's go！搞掂！早上咁今日咧就係朋友嚟我屋企嘅日子啦。咁而家呢個時候咧就約咗夢雨去做 map party 先。咁我唔知點解佢咁有興致咧，問我哋去唔去，跟住就即刻 book 咗，仲要係11點。咁上完堂咧，我哋就會翻屋企啦，跟住就等我嘅朋友嚟，係啦。咁我都邀請埋佢一齊嚟玩咁樣咯。Take a moment to resume position with your spine. Alright, now let's move. Now make this your last move here. Okay, so find the connection between your lower back and the full backwards. 好攰啊！玩完啦，但係我哋下次唔會再領你嘢，唔會咁早。好攰。Anyone join me？ 12點，我瞓緊覺啊！12點啊，瞓緊覺啊！我哋今日已經討論緊會唔會放飛機。覺得呢張圖好細咯。睇一啖俾我先。你個樣咁串嘅？日本人煮湯圓咩啊？煮餃子嗰啲。咩味湯圓？唔要，屋企唯一嘅盒。咩湯底啊？唔知啊。滾水。滾水煮湯圓俾我哋食。你有冇人性㗎？教㗎，我想講呢個櫃係超好用咯。收納㗎。唔係啊，我平時咧咁樣，即係我化妝啦，跟住我就咁樣推佢出嚟，跟住咧就打開呢度啦。咁我攞完啲嘢咧，我就企喺呢塊鏡度化妝咯，勁方便咯。再唔係咧，我中意坐喺度咧，我就將佢拖過嚟坐喺度化妝。入面全部化妝品啊！嗱，呢格化妝品啦，跟住護膚品，跟住呢格係嗰啲存貨嘅護膚品咯，超多。跟住呢格係冇嘢嘅，呢格係存貨，呢個都係存貨，呢個冇嘢。我已經冇。你係好夠頭髮做呢樣嘢喎？夠長啊！係咪橋啊？應該係。自己一個人整。係咯，但係好似個底座係咪要？唔實啊！你冇用㗎，我冇用㗎，預咗支冇用㗎。我係㗎，夠用啊！我就係廢㗎。Janice 幫我整嘅呢個聖誕樹頭，超高啊！一個鏡頭係影唔晒，要 pan 落，跟住同後面棵聖誕樹係勁夾喎！哇！第一次喺屋企搞咁多花神，你知我平時係幾咁懶惰。耶！你最叻嘅嘢，係我最叻係骨啊！好搞笑喎！好計我影相，即係你哋有10個表情啦，佢督住埋你嗰一個。表達嘅就係大家嚟呢度，我想為大家做好多儀式感嘅，所以咧平時唔會開嘅，我今日一次過開晒，就係咪照直講呢個蠟燭。鼓掌！哇，好勁啊！哇！哇！你咩意思啊？你覺得佢平時係一個嘥唔嘥電嘅人啊？
其實因為佢 show off 過幾次啦，所以我都有啲攰。你都冇乜感受啦，都勁啊，毛毛！哇，好勁！我情緒價值一流，哇，真係哇，唔講都唔知啊，原來可以咁嘅啫，哇表演我表演我。 ！OK，係嚟，再表演啊！哇，唔好意思，再嚟個， 1、2、3，哇，勁啊，哇！親自為大家下廚。你哋有冇食過我煮嘅嘢啊？梗係冇啦，冇啦，地獄廚神，就要睇驚緊你啊我俾大家睇下我雪櫃有啲咩。哇，咁多嘢嘅。哇，全部都係雞胸、係啦，全部都係雞胸啦。跟住然後三文魚，三文魚啦，我要揾下個湯圓喺邊度。哎，喺度。係麻蓉湯圓。麻蓉真係咩啊？即係芝麻。死啦！35嚇咁樣叫唔好食。喂，佢將個湯圓擺個垃圾桶上面，我識嚟㗎，唔係啊，個垃圾桶冇嘢㗎，乾淨㗎，冇用過㗎。我想 show off 下我嘅廚具咯。佢唔用嘅，比較少用。嗱，真係其實佢都唔係好熟悉個廚房啊。哎，喺度喺度。即係公道講句，嗱，我想講咧，我要 show off 下呢兩個廚具咯，勁靚咯！呢個 Danish， 但係 made in Korea 嘅一個拼色淺黃色嘅煎 pan， 煎嘢煎牛扒超好，同埋呢一個都係 made in Korea 嘅呢一個牌子嘅布超靚，係粉紅色。我通常攞嚟係煮麵啊、打邊爐啊，咁樣就用呢個，咁樣擺喺屋企，幾靚。用咗幾多次？ 3次咯。咁咧呢兩個咁靚嘅拼色煲咧，都可以喺呢一個購物平台度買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去睇下。我哋而家就開工煮湯圓，1200啦。OK。佢咧除咗美觀之外咧，佢都好好用咯。因為我攞嚟煎牛排嗰啲咧，佢係完全唔會黐底啦，同埋佢嗰個傳熱係好快，即係啲嘢其實好快熟咯。所以佢係又實用又靚，同埋重點係佢係冇一啲有害嘅物質，係用呢啲環保物料做嘅，所以非常好啊！我哋2個人一個碗好唔好啊？好。瞓醒啦！係啊！哇！你喺屋企瞓到咁，你好唔好意思？我帶佢哋參觀我屋企而家。係咪其中一個參觀？唔使啊，你參觀咗好多次。唔係啊，我係咪其中一個參觀物啊？哦，你係啊，你係。誰知你呢個係誒呢個係我嘅坐墊，亂粒粒嘅美女裝飾。你今日着到阿婆咁美女裝飾。毛毛你嗱 Janice 咧一定有噶啦，我唔問你，但係毛毛你哋呢件啦，有冇意見？冇啊，出得街 OK 啊。有咩意見啊？冇意見咩 Janice？嚇，真係冇意見咩？唔係，其實你個人靚就最尾都靚噶嘛，係咪先？係咪先？哇！果然係第一次，果然係第一次見面，特別客氣啊！本身唔係掛喺度，人哋本身係擺喺門喎，但係成日甩咧，所以就插喺度，真係快。但我又覺得都幾襯喎。係咪啊？我覺得啱啱好咯，勁靚，好搞笑咁樣擺埋一齊。你嘅造型，呢個唔使理，呢個係我嘅裝飾嘅 corner 咯，乜都有㗎，係啊，香水啊，乜乜成咁樣。帶大家入嚟誒，但係有啲點解你咁多公仔？大家介紹呢張凳，勁好坐咯，係 Sanos 嘅人工電競凳。跟住佢係有埋呢個枕啊，可以插出嚟。跟住呢個枕又勁舒服。坐嚟試下嚇。有埋呢個腰，就冚咗一個靚嘅布上去咯。平時咧就係咁樣坐喺度做嘢㗎啦。跟住佢呢個扶手咧都可以咁樣喐嘅，揸翻前。哦，即係好似飛機凳咁咯。係啊，就可以咁樣調校。呢個都係 Sanos 嘅升降台咯。即係我平時咧做嘢做得攰咧，我就會升晒佢起身。跟住我會企喺度做嘢咯，跟住對個腰骨係勁好，即係我中意坐下就坐，企就企。其實我覺得算唔算整齊啊？大家
實整齊㗎，你咁少嘢，唔係啊，你咁少嘢都亂。唔係你睇到個位一定係整齊啊！你帶我哋睇嗰啲位。你見唔見到我呢度有個色心嘅 corner，即係佈置好晒啊！見唔見到啊？其實我本身係呢個，你知唔知係攞嚟做咩㗎？係咪俾人晾電腦？我係攞嚟咧想買個 mon，跟住係啊係啊係啊咁樣啦，但係我仲未買咯，咁就唯有擺住先咯。其實啲櫃都即刻好唔整齊啦，唔敢開啦依家有啲。但係其實都幾少嘢嘅，再不過介紹。就係咁啦。好啦，呢條片呢就喺閒談之間就結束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聖誕嘅 vlog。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希望你都可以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如果你成個流浪漢咁樣，你個頭，喂你嚟我屋企係做咩事？又食又瞓，想點？自己屋企。